爆屍係一個好警察，我相信佢咁做一定有原因。做戲做全套，唔係龐然庭點信我啊？但係你要記住，你係警察。阿丁，議員助理呢個位，你頂上啊！你話做嘢啊，唔使下下去到咁盡嘅，唔好用工作嚟麻醉自己。你知唔知我每次見到你都諗翻佢哋點死啊？你放過我啦，時間啊！喂喂，都話呢啲嘢你等我嚟啦，你咪陣間咧揩親個傷口就麻煩㗎啦我係唔可以大動作啫，唔係殘廢，拎少少嘢仲得嘅。你係咪咧真係一離晒譜嘅，真係女人都劈。唔係啦，喂，我而家去掛下單邊班有劈，你唔好當我哋流。喂，坐低啊！得啦。我叫你坐低啊，你聽唔聽到啊？你當你自己係咩啊？葉問定超人啊？好好打啊！我同你講啊，你唔好再搞咁多嘢啊！如果唔係朋友都冇得做啊！唉，得啦嚇，唔好嬲啦你。嚟啊，食啲嘢，唔好啦。除咗件褸佢啊！喂，你哋真係無啦啦做乜除咗件褸佢啫？喂，我凍喎。我叫你除咗佢啊！你又同人打交啊？爭女定爭車位啊？黐線！呢啲事業型嚟㗎啦嘛，我哋呢啲點會話爭女嘅啫？冇女啊！咁即係爭車位啦！你冇辦法㗎喎，條街咁長啦，講好晒邊個睇邊度㗎嘛，係要叉隻腳埋嚟，你逼住同佢嘈㗎啦，呢啲忍唔到㗎嘛。你再係咁咪遲早出事。今次好彩俾人打一身啫，唔好彩俾人斬個記錄咁點啊？咁啊行古話係咁㗎啦嚇。咁咪唔好行咯！你諗住打交打到幾時啊？80歲腳震震仲攞住把刀去劈友啊？我唔該你啦，正正經經揾份正行做得唔得啊？喂，我唔係話未嘗試過㗎喎，正行我做過啊，最長做咗3個禮拜啦。唉，我哋呢咁嘅性格都冇得救㗎啦，算啦。咁諗住做古惑仔做一世啊？你冇理想嘅咩？我有㗎。嗱，我最叻就係揸車同整車啊嘛，係嘛？咁我諗住開間車房咁啊嚇。咁咪得咯！嗱，你由而家開始儲錢，只要有恆心咧，一定可以夢想成真嘅。即係唔講嗰啲都講埋啦。我成副身家得嗰幾皮嘢，你叫我點儲啊？我未見過啲男人好似你咁冇理想㗎。人哋白手興家都可以過億身家啦，未開始做啊，驚呢樣驚嗰樣。喂，我唔係驚喎，我謹慎啊嘛。咁啊，最多我應承你啦，我一定開到㗎。如果我開唔到嘅話，就一世就做死木塞啦。你講㗎，你唔好衰俾我睇啊！都唔會，點會衰啊？你唔會㗎啦，今鋪嚟啊，飲杯。齊啦齊啦，可以食飯啦！唔好掛住家姐啲手勢啊！掛住咧就去食多啲啦嚇。試下先。食飯食飯。係嘛？哇，好味喎家姐。邊個係你家姐啊？如果你真係中意食嘅，得閒你同阿 Kobe 就食飯啦。咁我唔係啦，家姐。你真係唔客氣啊！有冇諗過啊阻住卓 Sir 同埋家姐㗎？嗱，我唔介意你得閒嚟黐下餐嘅，不過喺屋企叫姐夫得啦。係嘅，姐夫。乖啊！邊個係你姐夫啊？唔知醜。係啊，你跟咗徐家寶間銀行條線咁耐，有冇咩發現？食飯咧應該專心啲嘅，公事可以食完飯先傾㗎嘛，係咪啊，老公？張明老婆，食飯啦！一陣間先講。好。聽話。哦。徐家寶個底好乾淨，佢冇用到自己個名去開其他戶口投資。有冇其他人幫佢開？有 Amy 之前同我講過，徐家寶有個情婦叫 Abby， 係幫佢管數。咁有冇辦法埋到佢身？我之前喺排舞室排舞嗰陣，見到 Abby 嚟揾徐家寶，我見到 Abby 佢身光頸靚，中意名牌，於是乎我陪佢去 shopping 同埋 high tea， 而家都幾 friend。好多有錢佬都係用身邊嘅女人嚟洗黑錢嘅，我諗徐家寶都唔例外。如果可以氹到佢嚟背文開 account， 咁我就有辦法可以揾到佢洗黑錢嘅證據。冇人嫌錢多嘅，俾多啲甜頭嘅，我諗條大魚好快會上釣。隨便叫，今餐我嘅。你今日心情咁好嘅，又買首飾，又買咁多衫，仲請埋我飲茶添。
你快啲講咯喎，今日係咪有咩好事先？冇，買咗幾隻股票賺到錢啫嘛，咪氹下自己開心咯。Easy money，咪豪爽啲。阿欣，咦？點解你會喺度嘅？冇啊，約咗佢行喺度傾嘢，佢又未嚟喎，我見到你哋，咪過嚟打聲招呼咯。我同你介紹啊，呢位係我冇伴嘅女朋友，叫 Abby， 佢有男朋友 Kobe。係。嚇，阿欣咧成日都講起嚟嘅喎，聽講你係開投資公司㗎嗬？我有幫啲客做投資顧問嘅。如果你對投資有興趣嘅話，上嚟揾我，呢張有卡片，我揾翻個客先。你晚傾，呢張單我嘅。拜拜。真係羨慕死人咯！你男朋友咁有型又咁叻仔，開投資公司，你真係要睇實啲先得喎。唔係賣花讚花香啦，佢喺投資方面咧真係好有眼光㗎。咩？佢叫我買嗰幾隻股票，幾個星期啫嘛，由幾萬蚊滾到幾十萬。呢條鑽石頸鏈啦，就係投資賺翻嚟㗎啦。阿欣，你嘅估計冇錯，徐家寶果然係利用 Abby 做掩飾。你過嚟睇下。有咩發現啊 Abby 喺貝文開咗個投資戶口，我哋用佢資料 check 到佢原來係3間公司嘅主席，其中一間係測量公司，佢仲請咗呂士騰個仔做顧問。呂士騰嗰個官？你睇下，Abby 俾佢個仔嘅顧問費，你會唔會俾一個啱啱畢業、初出茅廬嘅大學生呢個價錢？喂，咁即係話，如果逼到呂士騰同埋徐家寶一齊講數，加埋 Abby 嘅證據，就可以一網打盡。Bingo！ 你好叻啊！你都好叻啊！咦？呢筆數好似有啲奇怪喎，你睇下。喂，你望緊咩？做咩啊？你個頭有陣味，我頂唔順。你都知我而家係過兒嚟㗎啦，一隻手難洗頭㗎，你將就下啦。樣樣嘢都可以就你，但係呢樣真係唔得。我洗唔到啫，你可以幫我洗㗎嘛。好難啊，你自己搞掂啦。喂！點啊，連生，有冇嘢需要幫手啊？仲痕唔痕啊？好痕啊！仲痕？我洗到你個頭髮就嚟甩晒出嚟啦！我真係唔信你啊！你又問？沖水啦！睇多陣啦。喂！好騎到位手啊！我而家終於知道咩叫塞翁失馬焉知非福。如果你日日都肯幫我洗頭咧，我諗我做幾耐過兒都冇所謂。我理得你終身殘廢啊！我又唔係你私家看護，我每日都幫你洗頭㗎。但係我唔介意啊，幫你洗喎，我仲好抵得諗㗎，可以幫你沖埋涼添。你就想啊！我湊個臭豆腐都唔使你幫我沖。唔得，你唔可以湊個臭豆腐㗎，咁會好多人想食你㗎，我會呷醋㗎。唔係啦，我而家幫你洗先啦。你做乜嘢？黐線！你隻手！哎呀，唔知話俾你聽，好翻啦。你都咁，你玩我！做晒啦！咩啊？洗埋啦！Kobe，咦阿欣，要拉上嚟嘅？你叫我哋買嗰隻791啊，蝕到我哋攤攤腰啊！咁而家點算啊？有咩嚟先講？咁我都估唔到啲大行會無端端唱衰佢㗎。咁有冇咩補救嘅方法啊？其實你哋唔使擔心嘅，隻嘢始終係優質股，只要啲壞消息一過咗，一定會彈翻起。不過你哋要補倉先，俾大公司斬倉，你哋想補救嘅機會都冇。咁啦 ，Abby，一於補倉，富貴險中求啊！
我唔會就咁認輸㗎。不過咧，啲錢唔係我㗎喎，係我男朋友㗎。如果俾佢知道我攞晒嗰啲錢去玩股票，佢會鬧死我㗎。但係如果而家唔補倉嘅話，就冇機會㗎啦。我哋就輸硬，到時冇得翻身㗎啦。好啦好啦。Sorry， 唔好意思。唔緊要，你係咪有啲唔舒服啊？我見你唔係好集中到精神咁嘅。唔係，我冇嘢啊。繼續啊。OK。徐生啊，我去買啲嘢飲先。你做咩無端端走上嚟啊？我咪講過咗，我哋唔好見㗎咯。如果唔係你玩嘢啊，我做咩上嚟啊？我同你講過，我真係叫咗 Abby 過數俾你，我點知佢冇過啊？我抄緊佢啊！嗱，總之我一揾到佢，就叫過錢俾你。佢係你條女嚟㗎，我點知你兩個有冇扯貓尾啊？你啲咁嘅銀行佬，利用完我支持新界東北個發展計劃之後，想過橋抽板啊嘛！你唔好當我傻㗎，我點解要咁做啊？你用我個腦諗下，我想攬住一齊死啊！嗱，總之新界東北呢個發展項目以後大把水揾，合作嘅就齊齊發達。徐家寶先生、呂士騰先生，而家懷疑你哋涉嫌公職人員行為失當，請你哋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。卓 Sir， 想玩嘢，我驚你玩唔起喎。有咩我玩唔起㗎？行啦，咁多嘢講。我哋今次同 ICAC 聯合行動咁大規模，你應該知道我哋夠料先至會做嘢。徐生，我希望你同警方合作，刑期嗰方面我哋會同律政司嗰邊再傾。講完未啊？講完嘅。可唔可以幫我杯咖啡啊？好好喝。徐生，呢張係你二奶過數俾呂士騰嘅銀行記錄，呢度係你同呂士騰先生講緊新界東北發展嘅錄音。我哋有晒你賄賂公職人員嘅證據。徐生，你數口咁精，你估你計唔計到要坐幾耐啊？我哋唔係針對你㗎。其實警方都覺得新界東北呢塊肥豬肉應該唔止你一個人想食。嗱，如果你肯供出其他食家嘅話，我可以幫你轉做污點證人，監都唔使坐，即時獲釋。入嚟，卓 Sir， 律師到咗。我係徐家寶先生代表律師樂琪。無論你哋問咩問題，我當事人都有權保持緘默。徐生。你冇回答佢哋任何問題啊嘛？徐生，頭先我哋講到你願意同警方合作，供出其他嘅同黨，我哋好歡迎你咁做。卓 Sir， 我當事人身體咧一向都唔好嘅，經常頭痛。如果你講嘢太大聲，會令我當事人非常辛苦，所以我希望你盡量留意你講嘢嘅聲線。好痛啊！我醫生啊！嗱。我當事人而家身體嚴重不適，我要求你哋即刻安排送佢入醫院。啱啱仲好地地㗎，你哋擺明玩嘢啫。卓 Sir， 如果我當事人有咩三長兩短，我怕你孭唔起呢個責任啊！幫佢 call 白車。Yes sir。呂士騰而家周身蟻，冇咗佢幫我哋喺政府嗰度出聲，隨時會影響我哋計劃喎。呢層你放心，政府入邊仲有我啲人，我保證一切如常運作。係咧，阿 Polo 搞成點啊？嗱，根據以往嘅案例，只要被告患有腦退化症，就可以享有不獲起訴權利。樂琪話佢已經喺班差佬面前做足戲，而家只要份 report 一出，證實佢有腦退化症。
咁邊個都吹佢唔着。咁佢要搞幾耐啊？司法嘅嘢點快都要1年半載。咁耐？咁佢咪有排辦餅？咁之後佢咩都唔可以參與喎，好影響我哋運作嘅喎。你唔記得我之間有個協議嘅咩？我記得，我哋邊個有事就暫時退出，保護大家嘛。由阿坡被調查開始嗰一刻，個協議已經生效。換句話，阿坡嗰份會由我哋3位保管住先，之後佢得咗身冇事啦，先至歸隊。咁樣處理，2位有冇問題啊？冇問題，呢個直情係最好嘅解決方法。我都同意，總之阿坡呢單嘢咧，唔好影響我哋生意就得㗎啦。總之我哋3個繼續揾大錢，順順利利。Yeah, sure， 順順利利。順順利利。啊！咁啊，卓 Sir， 查唔查到啲咩啊？有醫生證明徐家寶患有腦退化症，佢律師想利用呢一點，令到佢唔使被起訴。佢有腦退化症？冇嘢係嘛？佢醒過你都咁多個啊？反正我哋有咁多人證，法官未必會接受佢份醫生證明。佢用得呢招一定好有把握，加埋郭正喺司法界影響力，照我睇90%會受理。咁即係同之前邱德權單 case 一樣，因為腦退化症而不獲起訴。幾年之後乜事都冇咁行翻出嚟。我哋部署咗咁耐，最後都係捉唔到佢。只要我哋仲喺金主身邊，仲有機會嘅。查案係咁，結果有時會令人好失望。但係只要佢哋繼續犯案嘅話，我哋一定可以拉到佢哋。乜你真係覺得我哋拉到佢哋咩？個犯明明有罪，企喺我哋面前都拉唔到佢，點解？因為冇證據。就因為所謂嘅證據，我哋死咗幾多伙計，連累幾多無辜嘅人，結果咧一個犯都拉唔到，眼白白睇住佢哋逍遙法外。爆先啦，你冷靜啲先啦。冷靜我點冷靜啊？人哋有錢有權，中意點都得。醫生證明，替死鬼，一個電話我哋冇晒符。咁我哋咧部署咗咁耐，扮鬼扮馬攞到所有嘅證據啦。咁又點啊？人哋仲喺度飲住幾萬蚊支紅酒，一年出幾次埠？知唔知我哋似乜？傻仔啊！我肯定徐家寶而家揞住半邊嘴笑我哋戇居，我哋所有嘅方法一啲用都冇，算吧！薛家強，我哋係警察，梗係咩都要講證據噶啦。如果唔使證據可以自把自為，咁我哋就唔係警察，係黑社會。你係咪做黑社會做得太耐，唔記得咗自己係警察啦？我就一直都記住自己身份，所以先咁辛苦，日日睇住佢哋逍遙法外，但係自己做到啲咩？我好明白你心情，不過我可以保證，你哋嘅工作唔會白費，班伙計唔會白白犧牲。而家做臥底嗰個唔係你啊，你明啊？放心，放心，卓 Sir， 放我亂嚟。喂，實哥。係啊，蟹面咁，搞咩啊？計數都睇唔到嘅咩？爭大耳窿錢啊！我使爭大耳窿錢，你啊爭大耳窿錢啊！諗住開間車房，咩計嚟計去都仲爭20個啦，真係，唉！喂，想知我哋講嗰單嘢，諗諗佢啊！你收車又得，又等錢使，啱你做喎。齋做車手，唔使喐手，做完即閃包冇手尾跟，20皮 cash 做唔做先？諗咩啊？20皮喎，你拍幾日車先賺到啊？
現階都落咗訂先，做埋單嘢之後，即刻報埋個尾數俾你，算係咁啦。咁啊，真係我淨係揸車嘅啫嘛，係嘛？即係唔使喐手噶嘛，係嘛？牙齒當金使，唔揾你笨喎。揸車啫嚇，嗱你好開工。喂，而家打啲趁熱啊嘛，呢餐我哋請。喂，咪住先，聽埋個電話先。喂，等姐點啊？喂，食唔食早餐啊？唔係，有啲嘢搞緊。咁啊，喂，再聯啦嚇，好。卓 Sir， 係咪真係安全㗎？你唔使擔心喎，有我哋喺度。你係我哋警方嘅污點證人，我哋一定會全力保護你嘅。不過一定要跟足我指示做。我明白，唔該晒。其實你呢幾日都冇唞過，不如咁樣，你入房沖個涼先啦。有我哋喺度，你真係可以放心喎。咁好啊，唔該晒兩位。舅父啊，點解我哋今次保護證人個規模好似咁細咁，同以前唔一樣嘅？劉子君嘅證供同時對徐家寶同埋呂士騰非常不利，我預咗有人嚟滅口啊。不過佢哋都入唔到嚟，我已經擺晒人喺出邊恭迎佢哋。校長，喂，搞咩啊？我講咗淨係揸車嘅啫喎。叫攞就攞啦，咁多嘢講。醒定啲，唔好瞌眼瞓啊！警察朋友，佢高咗手。靚姐，你話有嘢搞，原來諗住開大茶飯，你諗緊乜嘢啊？佢走啦，走啦，走啦！我唔想累你啊！放手啊！收埋把槍佢！我叫你收埋把槍啊！唔好掂！打嘢！打嘢！喂，卓 Sir， 我而家喺建華街，車牌係 Sierra Junior 5733，前面有差佬查車，我哋架車唔方便俾人查，可唔可以幫手？唔該。先生，識字車牌身份證。先生，識字車牌身份證，唔該。我咪走。Yes sir， 冇嘢啦，走啊！
俾把槍我。你唔係好有夢想開車房嘅咩？你應承過我咩啊？你應承過我會洗底做正行噶嘛？你而家揸槍去做世界，你知唔知自己做緊咩啊？你揸槍擦槍嘅手勢都幾純熟啊！可唔可以示範多次係咩頭？你講咩？你唔好話俾我知，因為你慣咗成日去打劫，所以你對支槍咁熟。你如果唔係差婆，你可以噼里啪啦拆開支槍再砌翻埋。你可以打個電話就叫啲差佬唔嚟搜我架車。好嘢啊你！好嘢啊叻啊！Laughing 姐啊！潛行追擊啊！咩曾共度患難日子總有樂趣，三個人一條心嗰啲全部都係假嘅。我真係信你，我信你真係對我好，真係關心我。我唔關心你，我唔關心你，叫你翻去做正行。你中意死，你咪去死咯。係，我係警察，但我過嘅生活同古惑仔一樣係揾命搏，一樣係今日唔知聽日事。我已經冇咗3個阿媽，我唔想連我最好嘅朋友都冇埋啊！你走啦，我唔該你以後生生性性，下次冇咁好彩噶啦。我叫你走啊，你聽唔聽到啊？其實你咪揾緊殺3個白毛嘅兇手啊！咁如果唔係你無啦啦做乜走去做議員助理啫？喂，你唔係話俾我知嗰個咩蒲楊淑雲係同殺3個白毛有關㗎嘛？我嘅嘢唔使理你。咁即係啦，個八婆平時係滿口仁義道德，估唔到係殺人兇手。我嘅嘢唔使你理啊！你聽唔聽到啊？我因為做臥底已經犧牲嗰3個阿媽，我唔想再有人犧牲啊！我明啊，我知你關心我啊，但係你話想我做好人啊嘛，係嘛？你話想我做好人啊嘛，你教我啦，你話俾我知我可以做啲乜嘢，我應該點樣做啊？呢件事唔係你想象中咁簡單，你最好唔好理。我成世人未做過一件好事。我唔想到我死嗰人都仲係一隻木虱啊！我好想幫你啊！我好想幫3個白毛報仇。你俾個機會我幫你做啲嘢啦，好唔好啊？如果我有乜嘢用得着嘅地方，點解你唔話我知啫？點解你唔俾個機會我啫？靚姐啊！你係咪真係想見到嗰個兇手逍遙法外？係咪要3個白毛死得不明不白？你同龐賢庭熟唔熟？傾下偈啊！你幫我埋起身收風。不過你一定要應承我，唔可以輕舉妄動。我叫你做乜就做乜，知唔知？點解嗰日你會喺徐家寶2樓屋企樓下出現？嗰日我見到木虱鬼鬼祟祟咁跟住2條友上車，於是我跟住佢尾。原來佢為咗20萬幫2個殺手做車手。嗰日之後，佢知道我身份。放心啦，卓 Sir， 我已經勸服咗佢做我條針。佢信得過？而家都冇其他辦法啦。不過我識咗佢咁耐，我覺得佢應該信得過。而且佢同龐賢庭咁熟，點都要試下。佢同龐賢庭係咩關係？佢哋喺泊車檔識嘅。聽佢講，龐賢庭都幾信得過佢，成日都揾佢整車吹水。龐賢庭仲叫過木虱去佢公司幫佢添。古惑仔始終都係古惑仔，小心啲好。有咩消息即刻通知我。嗯。最近有冇見爆先？冇。我開始有啲擔心佢。最近我硬係覺得佢唔係好聽我指示做。如果你見到佢嘅，幫我留意下。叻仔，識得利用腦退化症呢條橋，令到官永遠終止對我聆訊。果然係法律界嘅後起之秀。以後大灣世界啊！都係多謝徐生同龐生俾機會我啫。咁你又唔使咁謙嘅。如果唔係你幫得手，
我諗我要洗定個8月15日去踎，邊似得而家咁樣樣自由自在出嚟跑步啊！咁以後有咩需要可以隨時揾我。望都望唔需要再揾你啦。阿明，幫我送個 Kelvin 落山，1個鐘頭之後上嚟接翻我，唔送啦。你想點啊？昨日清晨，警方接報銀行家徐家寶行山後失蹤。據警方初步調查，徐家寶疑因患有腦退化症失蹤，案件暫無可疑。呼籲市民如有失蹤者消息，請聯絡警方。Keith， 你前日先至話見到阿坡，好地利㗎，點解突然間話失蹤嘅？會唔會有啲咩唔妥啊？我都擔心緊係咪有人想玩嘢。咁大家都知佢腦退化係假㗎嘛，邊無啦啦失蹤嘅？話就話失蹤啫，會唔會警方咧揾咗佢做污點證人？佢又驚我哋做嘢喎，所以放風話失蹤咯。如果阿坡真爆響口嘅，我哋都幾麻煩。你哋冷靜啲先，失蹤日啫，唔使咁快下判斷住。你保證啊，新界發展呢件事，我哋唔會上身噶嘛。而家阿坡又俾人拉咗，又失蹤埋，你點搞㗎？而家最緊要嘅係揾翻阿坡先，你放心啦。總之2個一定冇事嘅。之前你咪話跟緊大學畢業禮，郭靖俾人駁穿頭單 case 嘅，跟成點啊？唉，呢個學生咧喺保釋期間再刑事毀壞 Keith 架車，呢個學生做一連串嘅報復行動，背後一定有原因。嗱，我假設學生講嘅係啱啦。如果5年前阿 Keith 真係知道另有內情，而堅持唔去起訴呢間建築公司，一口咬定話係意外嘅話咧，呢單 case 真係值得研究。我會揾多啲 file 出嚟睇㗎啦，希望可以揾到真相啦。話唔定喺呢單舊 case 度可以揾到郭靖嘅犯罪證據。為咗呢個集團，而家拖埋你落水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嫁雞隨雞啊嘛，不過樣嘢你都唔記得咗，我都係一個正義之士嚟嘅。飲杯啦，正義之士。入嚟。係 James。喂，你咁得閒探我，你唔使開鋪咩？嚇？唉，冇啊，啲粗重功夫啊，啲細嘅做得㗎啦。我啊，喂，專登攞呢本咧最新嘅汽車雜誌上嚟，諗住同你吹下水研究下咁咯。仲有啊，你中意嗰架嘢咧到咗啦喎，我內望過啊。係啊，點啊？勁啊，一個字勁啊！喂，原裝車350匹馬力喎，改裝潛力啊非常之高啊！你話加對翼咁咧，即係識飛㗎啦嚇。你講得咁勁，一定要買啦！梗係要啦嚇。Sorry。喂，搞錯咗？咁我 check 翻大表，咪唔再 call 你咯。好，唔該。喂，莫失啊，你坐喺度先啊，我翻上房攞翻啲文件先。喂，好啊，喂，唔緊要喎，你做嘢你忙你㗎嚇，我自己照顧自己啊。好快翻嚟 OK 嚇，我坐先。全部英文嘅，英晒嘢。你講得啱，個白痴仔真係想拆我啲嘢。你都識話佢白痴，佢又點會估到我哋已經知道佢同阿 Dan 嘅關係啫？你睇下佢，仲懵盛盛，以為自己做緊職業特工隊添，有名俾你叫木虱，搞唔出啲咩花樣嘅。我哋慢慢對付佢。你就嚟上 call 啦喎，點解仲喺度嘅？我揾啲資料啊，我覺得夠鐘啦，再傾啊。
喂，阿海啊，我頭先揾到一份文件啊，係當年清水城嘅環評報告，裏邊講得好清楚，發展商係需要做一大批嘅環境保護設施先至可以開工，但係呢份文件我從來冇喺法庭見過啊。份文件係郭正簽嘅。係啊，只要佢唔公開呢份文件，發展商就唔需要停工，亦都唔需要用大筆錢去做保育。呢隻 case 根本就係官商勾結，我就要喺法庭公開呢件事，我喺審理真理嘅地方揭穿香港最大嘅大話。阿海，你會支持我㗎嗬？我一定會支持你嘅，我一陣過嚟法院載你啊。好啊，陣間見。我嚟揾 Katie 啫嘛。佢想上 court 唔緊要啊，我去揾佢。等等，你係 Katie 嘅細妹啊？係啊，我係佢妹啊，我叫阿 Yan，我嚟揾佢食飯啫嘛。揾我有事啊？唔好再喺我面前扮嘢，講你想點？我想盡一個檢控官嘅責任，將真相公開。我不嬲都知你係叻女，其實我就嚟退休，只要你唔好搞咁多事，我個位都係你做。封推薦信我已經準備咗，幾時遞上去就要睇下你嘅表現。唔使旨意賄賂我陣間就將你嘅罪證喺堂上面公開，邊個嚟都阻唔到我。點解你唔諗下？如果當年公開份環評報告，班工程會拖咗幾耐？有幾多人會失業？有幾多人冇屋住？我唔俾呢份文件上庭，係為咗公眾利益。而家人人有錢賺，個個有屋住，成件事大家都開心，根本就冇人受傷害。點解你搞咁多？點解你仲要抄翻啲陳年舊事出嚟講？我係做檢控嘅，要依法辦事，係你教我㗎。而家你犯咗法，我檢控你，邊個都冇情講。再講，我唔相信你為咗公眾利益，成件事根本就係官商勾結，所以份文件我一定會呈堂。你個妹喺我手上，只要份文件一呈堂，你個妹就人間正法。如果我哋做檢控嘅都屈鬼惡勢力底下，邊個去維護公眾利益嘅？咩打極都唔通㗎！喂，阿海啊，阿英唔見咗啊！你喺邊啊？發生咩事啊？郭正知道我要將份文件呈上堂，佢捉咗阿英，我打極電話都唔通，我唔知佢喺邊啊！我而家都唔知點算，我而家喺法庭出邊啊，我好亂啊！你冷靜啲先，知唔知阿英喺邊度俾人捉咗？我本來約咗喺 DOJ 嘅，但因為我有事我走先，我諗佢喺 DOJ 俾人捉㗎。咁郭正而家喺邊啊？仲喺區域法院。OK， 你而家深呼吸，冷靜啲先，然之後專心上課。阿英嘅事交俾我。OK， 得唔得？得。控方，你可以作出結案陳詞。被告馮志偉唔單止喺公眾地方傷害本案嘅受害人，更加喺保釋期間公然刑事毀壞受害人嘅座駕，呢一種嘅行為係應該受到法律嘅制裁。被告，你係應屆法律學院嘅畢業生，我想問下你，納稅人俾咁多錢你讀書，
你知唔知乜嘢叫法律？乜嘢叫做知法犯法？對唔住，我未講完。被告點解會傷害受害人？點解會做出違法嘅事？答案就喺呢一度。呢一份就係6年前清水城發展計劃嘅環境評估報告，裏邊列明清水城下邊有若干個溶洞。控方，請你注意，你而家應該係為一宗傷人及刑事毀壞案做結案陳詞。法官閣下，我喺審理呢件案嘅時候，我發現咗一個漠視法紀、蒙騙市民嘅嚴重罪行，而呢兩單案有千絲萬縷嘅關係。法官閣下，我希望你耐心聽我陳述。有少少建築知識嘅人都會知道，如果地底下邊有溶洞，係需要做大量嘅鞏固工程，先至可以打樁起樓。我手上邊呢一份報告，從來冇曝過光，冇人知道原來咁大個屋苑係喺一個溶洞上邊。呢件事嘅受害人，除咗一班被蒙騙知情嘅普羅大眾市民之外，仲有嘅就係被告嘅爸爸。佢當年就係呢個地盤嘅建築工人，因為唔知有溶洞，發生咗意外而斷送咗寶貴嘅生命。但係呢件事不了了之，點解會咁？係咪有利益集團唔想白白冇咗呢一單超過500億嘅建築項目？而我可以話俾大家知，其中一個受益人就係我上司，現任刑事檢控專員郭正。贏！無路上亦前往，沉住氣埋頭苦幹，無論有幾尺熱寒都不可以看下方，從沒有懷疑過，從沒有路留給我，難道你冠冕堂皇一句就夠犧牲我麼？邪或正亦由我，愁或怨亦捱得過，人在世可以如何？天都逼我，怕什麼？留下我是誰錯？誰讓我練成兇悍？成就了可以做王，不理後果，能抬頭迎面破落。無路上亦前往，沉住氣埋頭苦